講到在上一回咧，就嚟到呢一個落屬。嗱，落屬嘅第一日咧，神殿帶嚟嘅歷史觀嘅衝擊啊等等啦，到目前為止，其實站在呢一度都仍然係感覺到呢一個回盪，亦都不禁係感嘆啊嚇，即係呢一個興衰落敗。嗱，當然啦，喺呢一個落屬或者係盧克索啦，除咗係古埃及重要嘅城邦嗱底比斯而聞名於世之外啊。仲有一個咧，就係遊客去到當地咧，會必去嘅地方啊，亦都係必玩嘅環節。唔係呢個係有住一種好似磁鐵般嘅魔力嘅，對於我自己都係。咁樣遊客對呢一個咁有磁力般嘅環節咧，咁就係喺落屬搭熱氣球啦。嗱，熱氣球咧，好多人喺澳洲搭過，咁但係澳洲嘅風景同埃及盧克索落屬嘅風景亦都係唔同。至少咧，對於我嚟講咧，呢一個環節其實真係唔需要多考慮，就會馬上去報名嘅一個環節啦。嗱，其實講到咧喺落屬搭呢個熱氣球咧，就分兩種嘅啦。第一個咧就係睇日出啦，第二個就係睇日落。咁而我咧就選擇咗係睇日出。咁睇日出嘅時候咧，就要非常之早起身啦，朝早3:15就要起身喺呢一個酒店啊，慢慢即係排身啊，冇時間俾你。是做很多的化妝啊整理帽的了你就要馬上出發去到這個熱氣球起飛的地方。酒店坐車去到碼頭然後就搭船是橫到尼羅河去到落屬的另一邊跟住再坐車就前前後後起碼1小時左右就會到達這個搭熱氣球的地方。因為要趕上看日出所以必須要快快快。跟住落嚟咧，就會同大家係一齊啊嚇，由朝早就出發，跟住登上呢個熱氣球，睇一睇落屬，由天空望落去嘅落屬。咁啊，正所謂就係一個人體啊，人肉航拍機一樣。5:15朝早啊！上咗嚟，哇！呢度非常之高，呢条咧就尼罗河啦。我而家系一部人体嘅航拍机。就有日出啦！
嗱，呢一个咧就系我头先热气球嘅 captain 啦。China number one，thank you。等一下，我们去一个地方，真的好美。Okay. 你在那边，你真的拍一拍，挺好。好，阿斌，多谢在这儿。好，阿斌，你养了鸭啦？养了鸭子呀，宝贝。呢一度啦，坐呢個船啦，就去呢個天堂島啊！咁呢個島咧講會話好靚啊！咁啊，呢個船就係雖然我唔會暈船浪，但係已經係企唔穩嘅狀態之下。係，咁我就行下嚟呢度啦，我唔快腳。一陣間咧落船咧就會去到呢一個島啦，但係我今日係唔會落水嘅，因為真係好攰。今朝早咧搭呢一個熱氣球啦，三點幾就起咗身。咁俾大家 enjoy 下啦，一陣間透過鏡頭。咁我嚟到呢個船頭二層嘅位置，哇！呢度風好大啊，我唔知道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呢度係紅海，咁但係點解叫紅海呢？因為佢有好多嘅紅珊瑚啊等等，所以咧就叫佢紅海。但係其實佢係非常之藍嘅一個海嚟啊！嗱，頭先大家可以見到一路開船開過嚟咧，係非常之藍海，即係非常之清。第一出咗去咧，亦都係啊，打落去咧，亦都係一啲島啦，好多好多嘅一啲島仔，所以咧好多嘅人都會嚟到呢度度假啊，玩各種各樣。看完呢個珊瑚啊，睇完啲人游水啦、啊，我相信大家都見到呢一個海灘有幾咁藍啦。跟住落嚟咧，就會去呢一個天堂島啊。咁要一段時間，咁搭呢一個遊艇啦，慢慢咁樣去。海風真係好舒服，雖然好曬，但係咧海風吹埋嚟咧，你會覺得唔係咁熱嘅。نور على الابيض هيا 我而家咧就去呢个天堂岛上车下去出发去天堂岛爬不上，但系都系上咗嚟。咁又上咗嚟又好。其实我第一样嘢要做嘅咧，就系要保护个镜头。大家睇下呢个岛，呢度真系非常之舒服。但系呢一个岛咧，系完全乜嘢都冇嘅，就系沙嚟嘅啫。佢 only 提德沙，佢系一个由海水咧咁样冲刷而成嘅。一個海島大家可以見到我穿著牛仔褲來這個海灘